嗱，Mabel 話你知咧，今日就教大家發呢個花膠啊！呢隻花膠咧，佢好厚身，同埋佢冇腥味。一磅大概有30隻。呢個規格係好啱自己屋企攞嚟燜餸燉湯食嘅。然後我哋就煲一餐清水，呢邊咧我哋就備定薑汁酒。呢個薑片咧連水打爛佢，我哋就備一小蓋仔嘅酒，咁就整薑汁酒攞嚟去腥味。嗱，薑汁酒就好易整成嘅，擺落攪拌機2-3秒鐘就搞掂。咁然後我哋就等啲水滾。嗱，我哋而家將清水就煲到90度，咁就加入嗰啲薑汁酒，然後將花膠放入呢個清水度。呢個泡發過程係非常之簡單嘅。咁平時自己食就唔使一次泡發咁多，但係呢個係應客人嘅需要，所以佢係要求泡發1磅，所以我就同佢泡發1磅。呢1磅呢有28隻。記得泡發呢個花膠嘅時候呢，呢個煲一定要冇油。我哋落充足嘅水，之後擺佢落呢個90度嘅煲裏邊，關火，熄蓋，咁啊將個煲移開去，唔好喺個爐度興住佢，咁啊要將佢成個煲移開去，即係放凍嘅地方，咁等佢自然冷卻。正常如果呢啲薄嘅膠呢，泡發6個小時就可以啦。但係如果厚嘅膠就要泡發8個小時。咁最好你就泡發到3-4個小時嘅時候，睇見佢通透味，成個膠嘅身呢軟身味。如果軟身就可以攞冰水嚟冷卻佢，然後再冰泡咯。泡發呢個魚膠嘅時候呢，水要充足，唔夠你就加夠佢，因為佢會發脹嘅。咁然後呢，唔好煲住佢，要離開火嚟焗佢。咁等佢啲溫度慢慢冷卻落嚟呢，就越慢咁樣冷卻就好靚，唔好繼續加溫。咁我哋就會泡發到比較靚嘅花膠。煲唔係唔可以，只係煲到佢會嗰啲體型呢會有變化啦。如果係咁慢慢浸泡嘅話呢，佢嗰啲體型就非常之靚嘅。呢個花膠呢，就係嗰個水滾之後擺落去，就浸大概6個小時。咁你一路睇下佢質量。咁如果泡發到夠軟身啦，咁就已經好靚啦。呢啲膠已經發到好靚。咁我哋而家清洗乾淨之後呢，就放入呢個冰水嗰度，我哋加冰，咁繼續泡發，咁就到時備用就幾靚嘅。一定要將佢清洗乾淨。啲膠好厚啊！泡發出嚟嘅膠係非常之厚嘅，好抵食嘅。呢啲一隻膠好靚。靚嘅花膠呢就講質感嘅，呢個爽手同埋呢啲膠質要厚度，咁啊要通透，咁呢啲膠就好食嘅。呢隻雞脯膠口感非常之好食啊，攞嚟燜啊，攞嚟燉都好靚嘅，價錢又唔貴，比較適宜。咁我哋泡發呢個時間呢，又係要用充足嘅水加啲冰落去。最尾呢一個步驟，呢啲花膠就會特別靚嘅。咁我哋整好之後呢，你可以燉糖水啦、煲糖水啦、鮮奶啦，又可以蓮子百合啊嗰啲啦，又可以燉雞啦。所以花膠對女性係非常之有用嘅。嗱，而家呢個花膠經過冷泡之後呢，已經好多啦。跟住我哋就將佢獨立分開小袋嚟放落冰箱，咁食嘅時候就解凍就可以好方便。呢啲如果你攞嚟燜嘅時候，佢都好快熟㗎啦。
因為已經發到好通透。花膠就通常都要發定先用，咁就比較合適啲。希望大家鍾意啊！